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疑幻疑真，我係大家嘅節目主持人莫桂儀醫生。喺香港咧，每年咧大概有180名兒童咧確診患有癌症。上一集咧，我哋就邀請咗卓家良醫生為我哋講解咗好多關於兒童白血病嘅資訊。咁今集咧，我哋好高興邀請到香港大學兒童及青少年科學系陳志峰教授，為我哋咧帶嚟其他癌症，尤其是兒童實體腫瘤嘅資訊啦、成因、診斷方法同埋治療嘅。歡迎陳教授。你好，你好。陳教授啊，首先咧，我想問下，成日喺成人裏邊咧，我哋聽到實體腫瘤會係肺癌啊、腸癌啊、乳癌呢啲，咁喺小朋友身上邊有冇咩唔同嘅咧？嗱，其實咧最主要大人同小朋友嗰啲腫瘤嘅分別咧，係大人嗰啲腫瘤咧，好多時候都係由表皮或者腺體嘅組織衍生出嚟嘅，咁所以我哋英文就叫做 carcinoma， 咁其實都係一種表皮或者腺體走出嚟嘅癌病。但係細路仔就唔同啦，細路仔嗰啲好多嗰啲癌病咧，係由一啲叫做原初未發育完全嘅組織嗰啲細胞走出嚟嘅，咁嗰啲咧我哋叫母細胞瘤。咁啊，其實身體裏邊任何嘅器官都有機會會走呢一啲腫瘤出嚟嘅。明白。咁有冇可唔可以大致分類下小朋友裏邊有邊幾方面、邊幾類嘅實體腫瘤咧？其實咧比較常見嘅咧就係一啲神經元組織走出嚟嘅，咁我哋叫做神經母細胞瘤啦。有啲喺不同嘅身體嘅內臟，譬如好似個腎臟、好似個肝臟，甚至個腦走出嚟嘅腫瘤都有嘅。咁聽落咧，身體各個器官都可能有啲情況發生啦。咁個症狀咪會好多種類，好複雜咯。係啦，咁其實咧就視乎佢發生嘅位置同埋嗰個器官個特別功能咧，佢個表現就係咁表現出嚟啦。嗱，比方好似腦瘤咁，咁腦有唔同嘅區域顯示唔同嘅功能㗎嘛。咁譬如喺小腦咁係平衡嘅，咁嗰啲小朋友咧就有啲平衡嘅問題，即係好易跌倒㗎。係啊，咁或者佢因為個腦嗰度咧就會塞住嗰啲腦水嘅循環。咁就會形成個腦壓會增高，咁腦壓增高係點樣表現咧？就係嘔吐或者頭痛。嗱，另其他嗰啲腫瘤，譬如喺個腹部嘅，咁你譬如肝臟啊、腎臟啊，即係嗰啲，咁佢就會個腹部就會腫脹啦。咁所以好視乎佢嗰個位置同佢自己本身嘅功能。咁另外一啲，譬如喺眼，我哋叫視網膜母細胞瘤，咁佢就會有啲叫白色反射，不如你影嗰啲閃光燈嗰時咧，應該會有啲紅色嘅反射。冇咗嗰個紅色。係啊，佢變咗白色嘅，咁就特別係得一隻眼，咁屋企就要注意啦。有冇啲瘤係外邊都會見到㗎？呢個係一個好好問題。喺成人嚟講咧，好多時候嗰啲腫瘤咧，譬如好簡單乳癌咁，佢會有個腫塊喺外邊會比較易察覺嘅。大部分嘅細路仔嘅腫瘤咧，都係比較喺深藏喺身體嘅裏邊嘅器官，係比較難喺外邊察覺。我記得讀書嘅時候咧，會講譬如小朋友易攰啊，或者身體咧有啲瘀啊，有啲腫啊，或者譬如重得唔好啊，其實呢啲都要擔心㗎。係嗱，你頭先講嗰啲症狀咧，喺白血病係比較容易會出現嘅。咁但係如果係實體瘤咧，就通常呢一類咁嘅症狀就冇咁明顯，有啲甚至真係。好似好典型嘅一隻叫做腎母細胞瘤，我哋教科書都係咁講啦，就係個阿媽或者個婆婆幫佢沖涼嗰時，掃到佢個腰嗰度有個腫塊。咁嗰個小朋友其實一啲症狀都冇嘅。明白。有冇一啲環境因素啊、感染因素或者遺傳因素，令到小朋友特別容易患有實體腫瘤嘅咧？係嗱，呢個亦都係好好問題。嗱，首先大部分嘅細路仔嘅腫瘤咧，其實同遺傳冇關係嘅，咁但係確實有一部分嘅腫瘤咧，佢係喺家族裏邊，如果發覺好多年青人或者即係有啲好古怪嘅一啲腫瘤，咁我哋就要小心佢係咪有啲家族遺傳嘅病史。咁好多人就問點解我小朋友一路都好健康，突然間出個腫瘤？其實好多時候都係一個叫做我哋或然性咁佢喺我哋身體每日咧都有千萬萬嘅細胞喺度生長，喺度分裂。咁佢如果其中一粒出咗錯，啱啱嗰粒細胞就會衍生成其中一啲組織嘅。
咁呢啲組織就可能會變成癌病。即係機會率嚟嘅係啦啫，未必真係有原因揾到。係啊，咁我哋好得意嘅，我哋喺香港睇翻我哋由1990幾年到而家，每年發生嗰個腫瘤嗰個病嘅病例都係160至200個度，冇乜點增加，又冇乜點減少。咁可能即係環境因素啊，或者感染因素啊，就未必係最大嘅原因。係啦，係啦，即係所以好多人話啊，係咪嗰個電磁波啊？係咪聽手提電話啊？其實到而家咧都冇咁嘅證據顯示，至少喺小朋友除非你話好似係個核子廠嗰啲即係嗰啲核電廠發生意外，咁嗰啲係另外一件事。明白。咁陳教授話，如果一個醫生懷疑小朋友患有實體腫瘤嘅時候，會作出啲咩檢查去幫小朋友確診啊？同埋我成日都聽到話要幾多期幾多期咁樣，係要做啲咩檢查先去知道嘅咧？嗱，其實咧好多時候又係要視乎嗰種腫瘤，不過最常我哋會做嘅嗱，譬如同白血病就要驗血啦。咁好多實體腫瘤咧，其實驗血就未必 check 得到嘅。咁到最後咧，我哋譬如最先去揾下佢呢個腫瘤點樣喺邊個位置啊，同其他器官有乜關係咧？就係靠做一啲叫造影。咁比較常用嘅就係我哋叫做電腦掃描啦，或者一個叫做磁共振掃描啦。咁有啲時候咧，我哋都會利用到一啲叫做功能上嘅造影，好似正離子。咁嗰啲正離子同頭先我講嗰啲有咩分別咧？頭先嗰啲咧係用構造上嘅造影。嗱，好簡單咁講，好似條電線有冇斷係構造，但係條電線有冇通電係功能。咁所以嗰啲正離子嗰啲咧就可以顯示到嗰個組織係咪攝取好多糖分啊，或者代謝好快，即係好活躍，咁就顯示咗個腫瘤。甚至有時咧，佢可以幫我哋睇到我哋譬如做造影，淨係做個腹部，原來佢已經擴散咗個肺部喎，或者其他身體。咁呢啲功能上嘅造影就會幫到我哋。咁當然啦，到最後頭先都講到，呢啲係造影係顯示到佢個形態啊點樣，到最後佢係乜嘢嘅腫瘤咧，都可能攞組織嘅。即係攞去實驗室化驗。係啊，即係要叫啲外科醫生做一個。呢度我亦都想強調一樣嘢。咁好多喺成人咧個頸嗰度會有啲淋巴核啊，咁佢話咁不如我用針穿刺啦咁樣。但係其實咧喺小朋友咧，針穿刺係唔合適嘅，因為好多時候咧，小朋友頭先我講到喺大人嚟講咧，好多腫瘤咧都係carcinoma，都係一類嚟嘅啫。咁只不過你睇下佢喺邊度原發，但喺小朋友咧，佢個腫瘤個起源係好唔同嘅，佢個醫法亦都好唔同嘅。如果你淨係做針刺咧，佢話俾你小圓細胞唔正常，咁就死啦。但邊度嚟嘅？係啦，邊度嚟又唔知。咁我哋就要到最後都係要成粒嗰啲淋巴核，或者一大部分攞出嚟去驗先準嘅。咁聽得出咧，都有好多唔同方法咧，可以知道嗰個腫瘤嗰個喺邊度啦 ，size 有幾大啊，係邊一種啊？要再去用組織檢查咧，先可以確診嘅。咁小朋友使唔使要喺醫院度住好耐㗎？咁當然視乎嗰個小朋友發病嗰陣時嗰個身體嘅狀況啦。不過一般咧，好多時候我哋喺大部分呢啲腫瘤佢喺個治療過程都係住幾日，咁跟住都可以翻屋企㗎啦。咁翻完屋企之後，過一段時間，因為一般咧好多實體瘤嗰啲治療方案都係大概係3至4個禮拜一個週期。咁佢其實可能有2、3個禮拜嘅時間，佢其實都喺屋企嘅。明白，即係中間咧就翻去醫院接受治療咁樣啦。係啦。咁我聽過咧，治療咧都有好多個方向，好多款嘅，例如化療啦，用藥物化療啦，放療即係或者叫做電療啦，用嚟射落嗰個腫瘤嗰度啦。又或者咧有啲小朋友有實體腫瘤，但係都要骨髓移植喎咁樣。我有時咧都唔係好聽得明白，可唔可以陳教授咧幫我哋簡單解釋一下？嗱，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將佢分類咧，就係治療我哋傳統嘅治療方法不外3類，一個就係頭先你講嘅放療、電療啦，另外一個就係化療，即係用化學嘅，即係一啲藥物去醫啦。佢係因為可以口服又得，注射又得。咁第3類就係做手術。嗱，咁呢啲係3種傳統嘅方式。咁首先放療咧就並不是所有細路仔嘅實體瘤都需要嘅。
同埋有時頭先你講到個期數啦，佢睇影響到有幾多器官啦。咁不過喺放療方面，而家最新嘅發展係咩咧？最新嘅發展就係一種叫質子放療。咁不過我先想喺呢度強調翻咧，質子放療同我哋通常用開嗰啲咧，我哋叫光子放療。個最主要個分別咧就係質子放療咧，佢對周邊嗰啲正常組織嘅影響咧係會少啲。但係其實咧，佢哋大家嗰個效力係差唔多嘅。咁所以有好多時候有啲家長話：哎呀，我小朋友我驚影響佢，我不如等做質子放療。咁其實呢一個就唔係幾理想嘅。你最緊要個時間係好緊要即係如果佢需要做放療嗰時就要做放療。咁但係咧，如果有得揀個時間又配合到，咁質子當然會比光子放療個副作用會少啦。嗱，呢個就係放射治療嗰方面。咁化療最近亦都多咗好多藥，咁特別係咧一啲我哋叫標靶治療。咁嗰啲標靶治療咧，就係其實有啲腫瘤咧，我哋知道佢有一個特別嘅基因。頭先我講變壞咗啊嘛，咁嗰啲變壞咗嘅基因咧，你可以想像佢好似個鎖匙開咗個鎖匙，嗰啲細胞就唔識停咁樣啦。咁我哋就揾翻隻藥，好似個鎖翻住佢。即係好針對性，係好針對性嘅。咁不過好多人以為，標靶藥咪冇副作用咯，但係唔係嘅。好多時候標靶藥都有一啲叫做我哋叫 off target，即係雖然佢想鎖住某一樣嘢，但係有鎖錯咗埋其他嘢，咁所以都要會有啲副作用。咁另外有一大類咧就係叫做免疫療法啦。咁免疫療法裏邊分好多種嘅，咁你可以用藥物啦。咁你頭先帶出一個就係骨髓治療係乜嘢嚟啊？咁骨髓治療咧可以係一個重化療。譬如我哋有啲叫自體骨髓移植，其實就係加強個化療。但係咧，另外咧有啲係叫異體嘅，即係叫而家可以做到咧爸爸媽媽捐都得。咁嗰啲我哋叫做單倍體或者半雙合移植。咁呢啲其實係免疫療法嘅一種，即係借助爸爸媽媽嘅免疫細胞去殺死嗰個腫瘤嘅。咁所以其實都係喺傳統嗰個範圍裏邊。不過咧，就裏邊再衍生咗一啲好多新嘅方法。明白。跟住仲有陳教授啱啱提過嘅手術啦，就係咪代表譬如嗰個腫瘤情況許可嘅，就攞手術方法拎走佢？係嗱，譬如嗰啲嗰個腫瘤係比較容易切嘅，因為我頭先講好多啲化療、放療都好啦，佢可能都有副作用㗎嘛。咁如果有啲腫瘤係好容易切走晒，咁佢亦都冇擴散到。甚至你淨係做完手術就可以治愈咗啦。咁所以但係當然亦都視乎你好似個腦，咁你切到幾多咧？咁所以有時又要適合，又要一啲其他嘅方法治療去減少嗰個手術個傷害。喺手術治療咧，其實亦都有好多新嘅進展嘅。咁大家聽過機械臂啦，亦都聽過其實係喺導航手術啦。咁譬如喺腦嗰度咧，佢哋咩叫導航手術咧？佢做嗰陣時咧，佢會監察住周邊嗰啲腦嗰啲功能嘅。咁如果一電嗰度，原來嗰個人嗰個手嗰度會有震動喎，咁你即係可能你一手術做到嗰個位置咧，你就會影響個手嘅功能。咁所以都好，即係各方面都有好多進展嘅。明白。咁有咁多新嘅進展啦，又有咁多嘅選擇，咁係咪每一個小朋友嘅治療方案都係度身訂造嘅咧？呢個亦都係全個世界嘅趨勢。以前就唔係咁嘅，以前就係一個方案，你總之係腎母細胞瘤入嚟就係咁啲咯。咁但係咧而家開始亦都有分別啦。咁佢譬如我已經發覺呢個病人原來佢個基因嗰度有個標靶可以醫喎，咁我哋可能又會加隻標靶但係好多時候咧，淨係用個標靶都未必得嘅，咁我哋又可以加埋其他方式。咁所以我哋喺跟住傳統嗰種治療方案之餘咧，我哋係會裏邊有啲改變，有啲調整咁。咁有咁多嘅治療啦，有作用，亦都當然有副作用啦。我諗家長咧都好想知道多啲關於呢啲治療嘅副作用，有冇一啲常見嘅重要嘅陳教授可以幫我哋了解下咧？嗱，咁其實咧講翻好多時候啲家長就好擔心啦。哎呀嗰個化療嘅副作用，咁首先要明白化療嗰個作用係點嚟先。化療點樣分到嗰啲癌細胞
同埋正常細胞。咁因為咧癌細胞生得好快啊嘛，咁正常細胞冇佢咁快啊嘛，所以好多時候我哋化療嗰個基本原理咧就係利用佢個速度差，生得越快個細胞就會受到影響越多。咁所以我哋身體裏邊有啲係相對生得比較快嘅細胞嘅，譬如好似頭髮，譬如好似口嘅黏膜有個口去到個肛門嗰度，咁成個腸臟，同埋我哋骨髓造血細胞，咁呢3個都係比較生得快嘅。咁所以咧喺呢用化療嗰陣時咧，好多個化療咧都會影響咗呢3個器官，會甩頭髮啦，口會損啦，所以胃口唔好會嘔啦，咁同埋如果你講翻嗰個骨髓，咁就係嗰白血球就會容易感染啦，低咁啊紅血球低，咁就個人易攰啦，咁啊血小板低而出血啦，咁呢啲都係一般化療嗰個副作用。不過又係咁講，而家有好多輔助方法，如果佢出現一啲比較嚴重嘅副作用，譬如好似頭先講啲血球低，我哋有啲血球生長激素會增係啦，升白針會幫翻佢嘅。有啲嘔吐犀利，我哋有啲好好嘅止嘔藥咁樣樣。咁所以咁呢啲都係我哋一般常見嘅急性嘅副作用。咁當然亦都有一啲特別嘅化療，佢係有啲特別嘅副作用嘅，譬如好似有啲叫環磷酰胺，佢可能會揦到個膀胱，會有啲血尿啊，有啲叫唇脯會影響聽覺啊，咁嗰啲咧太詳細咧，要經醫生同個屋企人講啦。咁但係我諗更多家長擔心嘅就係，哎呀，長期有冇咩副作用啊？會唔會影響佢病時啊？咁樣樣。一般咧化療就唔會影響個人嘅成長，亦都唔會影響個人嘅智力嘅。咁但係咧，如果係放療就視乎佢喺個身體嘅邊個部分。咁譬如如果佢係要電某個脊椎嘅某部分咁嗰一橛真係確實係唔會生長嘅。咁但係首先係要治癒咗個病先可以講翻以後有冇得生長啦咁樣樣。咁所以喺呢啲咧，醫生都會詳細介紹。咁長遠嚟講咧，可以咁講，咁甚至我哋有啲存活者，佢生咗 BB 添，咁好多所以有啲會翻嚟問其實我個以前醫過癌病，咁第時生小朋友會點啊？咁通常我都講有3樣嘢生小朋友，一個就係叫性能力，另外一個咧就係生育能力，同埋第3個咧就係生咗啲小朋友出嚟會唔會容易有 cancer 啦，又有癌病啦，或者係畸形。咁首先咧，其實如果係用咗化療咧，淨係可能會減低咗個生育能力，其實係唔會影響佢第時生出嚟嘅 BB 會唔會即係多咗畸形啊，或者係癌病，或者係影響性能力，除非佢嗰個化療或者個放療係影響到佢嗰個叫性器官，即係譬如男士嘅睾丸啊、女士嘅卵巢啊，或者係腦喺近住腦垂體嘅部分，否則呢啲都唔會影響嘅。我咧而家喺醫院咧，有時都會睇，譬如內分泌科啦。我見到有啲小朋友，譬如電療完個頭仔，咁有啲譬如荷爾蒙嘅 replacement 啊嘅補充啊，會俾翻小朋友支持翻佢哋啲生長發育。係啊，嗰啲就係因為我頭先講喺個腦，好視乎佢生個位置。一般如果有啲叫腦煙瘤啦，或者係一啲低級別嘅膠質瘤，佢好中意生喺嗰個叫安上區。個腦裏邊，安上區嗰度咧就係有個叫腦垂體。腦下垂體，個腦下垂體咧就好多嗰啲身體嘅荷爾蒙喺嗰度出嘅。咁所以如果你做手術或者放療嗰個部分咧，嗰啲小朋友，甚至個腫瘤自己本身壓壞咗嗰啲，咁佢就可能會冇咗。不過嗰啲好多時候我哋可以用唔同嘅藥物去補充翻嘅。咁就不過係要一生人都係要用嗰啲藥物啦。咁另外有時我哋做放療。譬如好似成我哋嗰啲腦瘤要個腦同埋個脊椎嘅，咁就經咗前邊嗰個叫甲狀腺，咁佢都可能會出現啲甲狀腺功能低下，咁啊食翻藥就得㗎啦。即係都係要長遠覆診啦，長遠睇生長發展啦，將來可能生育咧會要需要啲幫助啊咁。係啊，明白。咁陳教授，我都想知道咧，頭先我哋都講關於嗰個預後啦，兒童癌症裏邊啦，兒童實體腫瘤裏邊個痊愈率高唔高㗎？嗱，咁呢個咧我就應該係好欣喜嘅。咁講翻因為我都做咗30幾40年醫生啦。咁咧其實咧喺由初期
啲病可能我啲病人嚟揾我只可以醫到3-4成，到而家咧，其實超過7-8成嘅小朋友有癌病咧其實都可以醫好嘅。咁你話點解成人好似又冇咁好？係啊，我頭先已經講細路仔嘅癌病咧，通常係一啲叫母細胞瘤或者係一啲發育唔係好完全嘅組織衍生出嚟嘅種，佢對治療嗰個效果反應係好啲嘅，因為生得快。咁啊，所以呢個似是而非生得快咪衰咯，但係生得快佢對治療嗰個反應就好啦。咁所以細路仔嘅治癒率咧，一般都比較高嘅。咁同埋咧，當然我哋要視乎佢喺邊個位置啦。咁你譬如如果講翻之前你話徐醫生嗰啲白血病7-8成，咁腦瘤咧都有7-8成醫得翻嘅喎。係啊，咁喺其他嘅器官就視乎佢係邊一種啦。明白。所以咧，我哋都一定要保持希望啦。即係有醫生團隊啦、護士團隊、醫院嘅各方支持咧，都會幫助呢班家長同埋小朋友病童去渡過呢個難關嘅。咁咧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好多謝陳教授咧為我哋帶嚟咗咁多關於兒童實體腫瘤嘅資訊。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